歡迎嚟到903 cafe。唔該一杯咖啡啊。冇喎。冇咖啡嘅 cafe？咁 Apple Store 都冇蘋果賣啦。又係喎。咁先生，我仲有冇其他嘢可以幫到你啊？咁你播翻首歌嚟聽下。冇問題，咁我播翻首歌俾你聽下啦。I'd like to be, but it just isn't me. Hello， 歡迎大家收聽903 cafe。今個月咧，我就請咗 Third Culture Creative 嘅 Joe 同埋 Wilson 上嚟同我傾偈啦。喂，Hello。咁其實咧 Third Culture Creative 係乜嚟嘅咧？其實 Third Culture Creative 普通嚟講就係即係 production house 啦，因為我哋都係主要 video production 為主，但係我又唔想將呢樣嘢 limit 咗我哋公司或者我哋呢個團隊日後所做嘅嘢，所以我用 creative 嚟形容我哋間公司。咁點解叫做 Third Culture Creative 咧？個 Third Culture 就係由 Third Culture Kid 第三文化細路仔，其實冇中文名嘅。其實 Third Culture Kid 呢個 term 係講一啲一個地方出世人去咗第二個地方住，咁就將兩個地方嘅文化融合咗另一樣嘅第三文化嘅嘢出嚟。所以因為我自己同阿 Wilson 都係喺香港出世，不過喺加拿大住咗一段時間，咁就夾雜咗兩個文化嘢。咁我就想我哋公司都想代表到呢樣嘢出嚟咯，就俾人覺得我哋係唔同嘅，即係又唔係香港，又唔係外國。所以你可以話撈埋一嚿。OK。咁其實係幾時開始啊？間公司？依間公司2012年尾開始嘅，其實。點解會係有啲咩 inspiration 啊？定係即係自己想開？冇嘢撈，講笑啫。咁啊，因為自己其實對創作呢樣嘢都有啲熱誠喺度嘅。咁其實我都之前都做呢行，咁不過有某啲原因丟低咗幾年啦。咁其實都冇呢團火係冇死到，同埋見到 YouTube 啊好多creative 嘅嘢就開始湧現出嚟。咁其實呢啲都可以翻嚟呢行，就睇下有咩新搞作咁咯。咁阿 Wilson 咧，係幾時開始做？我大概應該係5月零到就 join 呢一度。咁因為之前就我喺正如好似阿 Joe 嘅經歷都係一模一樣嘅。我本身都喺呢一行做開，咁但係就嗰陣時候個環境嘅情況底下，其實我離開咗2-3年。咁好有幸地係一個廣告拍攝嘅時候認識到阿 Joe。咁正如頭先佢講，就即係大家都算係回流翻嚟嘅香港人啦。咁傾落，咁大家即係係咯，好啱傾。咁講下大家嘅 passion 其實都係都 match 嘅，咁所以咪決定大家一齊合作。咁即係開咗 Third Culture 出嚟啦，即係其實對呢一間公司有乜嘢期望，即係或者係想做啲乜嘢出嚟啦？其實我哋最大期望就係將一啲即係可能講啲咁嘅，將啲新嘅元素去帶俾香港觀眾咯。因為其實有時香港觀眾就係睇兩樣節目嘅啫，有時香港節目同外國節目。咁有啲英文節目嘅或者特別啲嘅嘢，就好似我哋好 rely on 外國嘢。咁其實我哋點解香港做唔到呢樣嘢咧？其實我哋都做到，不過係咪有啲嘢係 limit 咗我哋？咁我哋都話第三文化，咁我哋就係想希望多一啲俾一啲新嘅元素喺呢個創作行業俾香港人睇到，即係唔係就係香港，不過最主要就係俾多個選擇香港人去欣賞啲 video 嘅嘢。我就喺呢一方面有少少唔同。我就只希望一樣嘢嘅啫，就係可以 show 到啲好嘅作品出嚟。但係我最想見到嘅就係香港，即係中文唔係好識點講，係即係香港 deserve
一啲更豐富嘅作品咯。咁點解 third culture works 咧？就因為我就覺得香港即係本土嘅嘢唔係唔好，但係我覺得而家大範圍嚟講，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即係其他方面嗰啲其他國家嗰啲嘢，其實都好多好嘅嘢可以學習，仲有兼且其實大家都識 appreciate 嘅，因為淨係講韓劇啦，係咪？即係香港人都好中意睇韓劇，咁亦都好多會中意睇外國嘅劇集啦。但係會成日反問點解香港做唔到？其實香港唔係做唔到，其實我哋都好想去做多啲 mix 多啲嘅嘢，但係本土嘅製作。即係證明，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係有呢個方面嘅才能啦，有呢樣嘢可以做得到。咁希望係即係喺呢一方面可以做到啲嘢出嚟俾人睇。咁頭先阿 Jo 講啦，即係 third culture 意思就係譬如喺外國長大，跟住翻返去回流，好似人就喺度竹升仔女咁樣啦。咁但係你覺得即係佢哋受完呢啲文化衝擊啊，咁翻返嚟，就去製咗一嚿嘢出嚟啦，咁嗰嚿嘢對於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即係佢哋嘅接受嘅程度係幾高咧？其實香港人本身係好聰明嘅，其實好聰明嘅，因為其實佢哋唔係未接觸過外國嘅任何一樣嘢，唔好話係鬼佬啦。但係就算去亞洲，即係東南亞地區，其實好多佢哋都接觸過，佢哋接受程度係可以好高，只不過一直都冇一個好嘅 platform 或者任何一啲作品可以真係融合到啊，或者有啲類似嘅作品可以 show 到俾佢哋睇，即係佢哋其實我相信好多香港人，唔好話淨係香港人，其實 anybody。即係任何人，其實都想睇到好嘅嘢嘅啫。咁當然。咁我覺得電影啊、短片又好咩都好，但係 at least visual art 咧係一個可以好 show 到一個唔需要去分即係唔好話分係講咩嘅語言啦，係一種大家可以共同欣賞到嘅 art 嚟嘅。咁香港我就唔太中意去區分係咪香港人可以接受到，其實係任何人都可以接受到，而香港人係 deserve 接受，即係可以睇到更好嘅嘢咯。但係其實即係想問一問，即係你哋 target audience is 所有嘅人 ，not just 香港地區嘅人哋，因為頭先我聽你講，我以為你係即係都 target 翻香港。而家件事我哋就最主要都係想製作啲本土嘅嘢俾香港觀眾睇嘅。咁我哋唔係話特別去 cater to 某一種人，但係就最主要我哋起碼我哋而家係香港人，我哋喺香港度工作，咁都希望香港嘅觀眾可以欣賞到我哋做嘅嘢咯。咁 so far 做過啲咩 project 咁樣？有廣告，有啲 corporate video， 就係仲有微電影咯，就係呢一套。咁我哋都講下嗰個 From Love 呢個短片啦，因為依家啲演員都會嚟同我哋傾下偈噶啦。咁雖然要自首先啦，因為個故事其實即係原創作者就係我自己啦。咁我好多謝 Wilson 將我嘅故事改編做一個短片啦。咁好多謝你俾個故仔我，俾我改編先得嘅。其實個改編嗰度同原創都相差好多嘅，係咯，都唔係太過原創咁，所以其實講下你改編嘅時候遇到啲乜嘢困難啊，或者咩嘢？其實我諗最大嘅困難係因為我唔係太在行寫改編故仔嘅，呢個冇得辯駁嘅事實嚟嘅。咁但係咁首先即係正如我話即係我都好多謝你俾個故仔我，因為其實原先嗰個最 original 嗰個故仔其實係好寫得好好嘅，因為但係問題就即係最大 obstacle 係因為個故仔原先以字面上去睇係好好睇，但係你話去拍成短片嘅話咧，就唔足夠材料去做。咁所以當我去寫呢個故仔嘅時候，
唔係寫啦，改編啦。我最大嘅問題係我驚自己一嚟材料唔夠啦，但係如果我自己加落去嘅時候，會唔會偏離得太遠而離開咗原先嘅 idea？因為我覺得個原先嘅 idea 係我最唔想離開嘅嘢嘅。咁但係你話就得啲面嗰面又就唔到好多，所以其實寫嘅時候好多嘢係要取捨嘅，係啦。咁無論係我自己嘅 idea 又好，又或者原作者自己嘅 idea 都好，我兩邊都有嘢要取捨。係咁 in order to make sense， 咁就而家嘅版本係我可以話係大家最滿意嘅一個先啦。係啦，即係無論離開原創者自己本身嘅古仔啊，或者我自己構思出嚟嘅位啊，即係我覺得呢個雙方都最接受到。其實好 impress 係你係全中文寫份稿咯，其實呢樣嘢係最 impress。但係俾人執字執得好，因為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識寫中文嘅真。但係可以寫到成篇即係中文出嚟，我好 impress 嘅。係最難得啲演員已經睇得明。其實我加一句啦呢度，因為其實我覺得劇本字係好緊要，不過其實都係靠演出嚟最尾嗰個感覺同埋畫面。其實講真，字書面字咁到時講出嚟嘅嘢係未必一樣。咁所以其實 Wilson 我就覺得我唔好執着一樣嘢，就係佢寫到個意思出嚟，咁到時就俾演員發揮。咁 even 佢即係大家中文唔係好，不過 at least 個 idea 寫咗出嚟係最緊要咯。所以 OK。問翻一啲題外話啦，咁其實即係Third Culture Creative 咁樣，其實我諗係咪都另類少少嘅公司啦？可以講係，或者喺香港，即係可能喺美國有 Wonderful Productions 有啲類似類型嘅 production house。咁其實我覺得都係有啲似，譬如我咁搞嘅唔三五嘅人哋搞嘢，都係為咗自己想做嘅嘢而做。喺本土呢個社會，可能好多人都會為一份工就唔記得做自己想做嘅嘢。如果要你講一啲嘢去 encourage 佢哋，喂，不如你都做翻一啲你自己想做嘅嘢啦。咁你哋同佢哋講啲乜嘢？其實香港人或者全世界人人都有夢想嘅，即係唔係講嗰句。不過就係其實香港難嗰樣嘢就真係錢嗰樣嘢咯。即係其實都係有少少社會問題，就係俾租啊，可能住啊、食啊，其實可能嗰樣嘢令到人覺得咁算得夢想，其實都喺個社會未必去實行到。不過我都係想，其實你做咗先啦。可能有啲嘢啲人唔敢試咯。其實當你試1年啊、半年，其實可能你唔知得唔得㗎嘛。就係香港好多人就係未試就覺得唔得就算啦，我唔做。所以我就覺得值得嘅，你試一試先啦。冇人你衰咗，其實人哋可能有啲人有啲冷語話俾你聽，但你覺得自己做得啱就啱。其實好多人都話啲加拿大人或者加拿大翻嚟嘅人都諗嘢思想簡單，真係好 naive 嘅，成日都話。但係我寧願自己 naive 嘅，因為我之前未打過工，我打過工。即係我未離開，即係我未嚟呢度之前，但係我做嗰份工嘅時候，我日日喺度問自己，其實我自己做緊乜嘢？係啊，我未停過問自己呢個問題，因為我唔甘心就咁樣做咯。即係工作可以有好多種類啦，你去揾一個穩定嘅工作係絕對喺香港。你有咁上下嘅知識程度，你一定係可以揾得到嘅。但係問題係你甘唔甘心？我唔甘心。我寧願出翻嚟，我由頭再做過，我都起碼我對自己有個交代。咁我覺得你話我唔想即係見到嘅一樣嘢，我唔敢講其他人，淨係簡單咁講自己，我唔想日日行。我自己嘅最邊就係掛住個錢字嘅，我起碼仲後生，仲可以拼搏嘅時候去做自己心裏面想做嘅嘢。咁頭先阿 Jo 有提到話，即係可能叫啲人去試下1-2年咁樣，自己有冇俾一個限期俾自己？點樣即係你如果問我一個有冇限期，其實咁嗱，
我係咁生意上咁一定有個限期俾自己啦。咁如果真係2-3年，即係可能唔知賺唔到錢，咁梗係再揾另外一個方法做。但係喺呢個 video production 喺 creative 嘅嘢就真係冇乜限期呢樣嘢。我揾第二個方法再繼續去做呢樣嘢，呢樣可能又去一啲 production house 或者去一啲咩電視，但係都應該會起翻呢行。但係我應該覺得，如果香港繼續喺 art 啊喺 creative 方面係有空間俾我哋去生存嘅，咁我會繼續咯。但係唔知啊，即係真係其實即係唔係講咩政治，即係唔知香港嚟緊咩世界？唔係即係嗰個空間係有幾多俾我哋再繼續去呢樣嘢？好簡單，即係講笑發牌一樣都令到大家諗起創作呢樣嘢有冇希望咧？但係其實可能真係有一個方法唔得，但係我哋自己再揾第二個方法再生存到，咁所以應該都 OK 嘅。咁 From Love 就係你哋第一套短片啦。咁嚟緊有冇話即係其實已經有 idea 去拍一啲新嘅嘢啊，或者好簡短嘅嘢咁樣？idea 有嘅。我哋即係其實 creative 就 idea 就一定多，但係點樣 execute 出嚟嗰樣有另外一件事。但係最緊要就係我哋有 idea 嘅，即係都會陸續有嚟㗎啦。係一定會。俾錢我哋拍嘢啦。總之creative 嘅 idea 有嘅，但係最主要係 timing 仲有budget 上睇下幾時推得出嘅。OK， 咁既然我哋都講翻 From Love 啦，不如講少少，即係譬如可能點解我身為演員，即係你哋對佢有咩 impression？ 對佢有咩 impression？咁首先想講佢哋3位其實都係非常之專業嘅演員。咁preparation 好夠，因為仲有除咗態度好之外嘅，即係唔使勞氣，佢哋好似一嚟到又要即係左騰騰右騰騰喺度慢慢趕時先嚟去背稿咁樣。咁呢個我覺得佢哋自己都或者咁講，其實佢哋尊重自己之餘，亦都尊重自己嘅行業，仲有對大家即係 crew 啊、導演啊、製片啊、監製員全部都係真係好有禮貌。咁呢樣嘢就令到大家其實相處都好融洽嘅。咁 individually 其實Franco 嘅演技其實係非常好嘅，係好有感染力嘅，係啦。咁Hubert 係好 charming， Hubert 好 charming。咁Crystal 就你可以形容佢係人見人愛嘅，係因為佢性格好開朗。呢樣嘢唔好成日睇表面，即係話個樣好靚啊嗰啲嘢，即係我覺得呢啲廢話嚟嘅。但係性格上係平易近人，咁呢樣嘢就令到大家都好舒服嘅。點做？大家都講翻每一個啦。其實 Franco 佢係啦，演技真係非常好，因為知道佢舞台劇出身啦。咁我哋已經覺得即係佢已經對演技嗰方面係應該佢自己有教起，所以我哋就都好信得過佢嘅演技，同埋唔係佢另外咧就俾到意見咯，即係佢自己有一個諗法，我哋都好 welcome。咁 Hubert 就嗰啲性格咯，即係咩啊？唔係，即係好又係好 open 啊！即係都好，係好 open for anything， 肯去學啊，肯去試啊。咁 Crystal 就一個真係好專業嘅點樣聽佢講嘅 fans。即係繼續。咁 Crystal 就好專業啦，所有嘢即係佢有劇本好 prepare， 好知道自己要嚟嗰陣時做啲要用咩去心情做嘅嘢。即係有個場戲，可能嗰啲心情係佢真係擺咗心機入去，構造嗰個感情出嚟。或者我再補充多少少，其實因為 Crystal 即係男仔嗰方面，我
唔會再補充啲咩，但係起碼 Crystal 方面我需要補充，其實好難得嘅，因為我哋嘅 schedule 其實都有少少都辛苦嘅，但係作為一個女仔嚟講，咁其實佢好堅持到最後，而冇崩潰咯，完全嚇，即係你係好辛苦嘅，即係你每晚瞓低講個零兩個鐘頭，甚至乎真係一個鐘頭未必有。咁對佢嚟講，一嚟咁女仔邊一個唔錫自己嘅皮膚咯？但係佢真係都好咬實牙關去堅持到完成佢自己嗰個角色嘅演出。咁我呢樣嘢我其實都好衷心感激。佢哋3位我都係，即係期間即係拍攝期間，真係所有事情都發生過㗎啦。有人病啊，有人整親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但係無論係幕前或幕後，大家都有嗰種熱誠，再加上就係大家都係好專業地去完成自己嘅崗位上面嘅嘢。OK，咁我哋呢一 part 講到呢度，陣間轉頭翻嚟咧，3位演員會 join 我哋㗎。好 OK。大家好，我哋係 Room Tower。你聽緊嘅係903 Cafe。Hello， 大家好，我哋 From Love 嘅演員，我係 Crystal。我係 Hubert， 我係 Franco， 你哋而家聽緊嘅係903 Cafe。Hello， 大家好，我係馬家軍馬仔，你聽緊嘅係903 Cafe。大家好，我係張振宇 Vincent。大家好，我係 DNA 李基恩。大家好，我係 Jonathan。我哋係 Unknown Performing Artist。你而家聽緊嘅係903 Cafe。你而家聽緊嘅好似係903 Cafe， 我係三藩市麻煩友傑神仔。翻嚟啦，903 Cafe 啦！呢一節除咗都仲有 Wilson 同埋阿 Jo 喺度之外咧，好開心請到 From Love 嘅3位男女主角嚟 join 我哋喎。Hello， 大家好。多謝你哋咧，咁忙都抽時間上嚟啦，仲等咗我咁耐。不如同啲聽眾打個招呼先啦，簡單介紹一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係 Franco。仲有我隔身邊嘅靚仔。Hello， 大家好，我係 Hubert。Hello， 我係 Crystal。你把聲咁嘅？係啊，我今日扮 Q。可能比以前正常啲，答我已經。我係 Crystal。係咪？咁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自己做啲咩角色？我係 Franco 啦。咁我喺戲裏邊咧個名叫做遊日。我成日記錯叫日遊咁點解？係啦，咁我喺裏邊咧就犀利啦！我係一個 cafe 嘅老闆啦。咁我自己本身即係都係中意做整 cafe 啊、cake 啊嗰啲咁嘅嘢。咁一個戲裏邊就會同阿 Crystal 嗰個角色咧，都唔記得咗個名。好衰啊你！子月啊，係子月啦。咁睇住佢嘅感情破裂啦，然之後就乘虛而入啦。太衰啦！跟住就係啦，點樣咧就記住留意我哋偷微電影啦。咁啊 ，Hubert。Hello， 我係做 Benjamin 角色嘅，咁我喺微電影係啊 Chris 我唔記得佢。頭先你先子月子月嘅 ex-boyfriend 嚟嘅，咁係咯，即係成個故事都係想追翻佢咯。睇我成唔成功啦？你睇 From Love 唔該你。聽完佢哋兩個講嘢之後咧，都知道咧，其實我就係周旋喺我嘅 ex 啦，同埋我嘅現任男朋友中間嘅。咁我叫子月啊，大家好。係啦。咁其實對於你哋啦演員嚟講咧，你哋覺得
From Love 帶到啲乜嘢信息出嚟啊？女仔講先啦，咁感點性解啫係。你最多，你最峰迴路轉啊嘛！你就佢算講先啦。我唔知啊，你講。我自己覺得咧，即係由最初劇本去到中間，其實老實講，成個古仔都好明顯係圍繞住個女主角嘅事件嚟嘅，即係最主要係睇佢嘅選擇，佢面對嘅問題，佢自己嘅問題，佢自己嘅掙扎。咁對我嚟講就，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要清晰自己想要啲乜嘢，即係唔好太容易indulge喺一啲感覺，即係我自己都覺得成日感覺其實好唔可靠。感覺好可靠，女仔係憑感覺。但係如果淨係靠感覺就可能你個感情上你會不斷咁變化咯，不斷咁改變，而可能會錯失咗一啲好好嘅伴侶 partner。Regina， 我希望你可以幫我翻譯，因為我啲中文係麻麻地嘅其實。但係我覺得咧，From Love 係一個即係你 being in the present。點講咧？活在當下喺現在，即係要珍惜你而家有啲乜嘢，即係好 grateful 你而家身邊啲人啊，即係對於佢哋 you have to appreciate them and be grateful。我覺得係咯 ，Ben 係一個唔識得 live in the present 個角色咯。咁係因為咁，佢就成日都即係英文會講head is always in the air，like always。just always daydream 咁嘅意思咯，咁佢成日都係咁樣，始終都會有啲 consequences。即係總之佢如果唔清楚自己而家呢一刻想點，佢遲早都會食翻自己個果咁咯。類似食翻自己個果，羅漢果，蘋果都得。咁 Crystal 啊？我覺得 From Love 係一個好真實嘅故仔嚟，即係。我覺得好可以講到而家嘅都市人對愛情嘅一啲矛盾啦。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即係身邊會發生好多嘢，我哋未必會知道自己嗰刻個感覺係真定係假嘅，即係我哋會未必可以好真實咁去面對自己，去揀自己真心中嘅嘢。想問下 From Love 係咪你哋第一套參與嘅微電影？係，有人講嘢。我諗緊，我諗緊，因為而家實在太多短片啊、微電影啊嘅嘢，我已經開始有啲唔係好知清楚究竟乜嘢係微電影。咁短片我拍過嘅，我曾經譬如仙浪潮嗰啲，咁我有拍過。咁但係你話個咁其實冇分別喎，拍戲做角色都係咁。即係如果你講拍嘅一啲，我當短片咁計又唔係我第一個，但係愛情以愛情做主線去拍嘅古仔咧，的確係第一個。我就喺香港第一個微電影咯，喺加拿大就拍過幾個微電影嘅 short film 嗰啲。但係因為我翻嚟香港都係幾個月啫嘛，都算係幸福有呢個機會，要密咁啦。咁會唔會都係你哋三個嘅第一個愛情故事啦？即係拍嘅愛情故事。我係啦，我係第一個。我都算係。算。等我諗下先。即係人生第一個微電影嘛，應該係咯。導演愛情故純愛情影啊你。個 link 已經其實英文就係 short film 嘅短片咯，都過咗微電影嘅，而家都算短片，唔係微電影咁滯。短片啊嘛，係短片。唔微嘅啦已經。唔微嘅電影。我都算係，因為之前我拍過一套叫做 Pacific Rim Hollywood 套戲咧，我原本係做嗰個女主角嘅 ex boyfriend 嘅，又係 ex。你個 category 嘅。佢一定分類係 X 個類，跟住個導演就要求我同佢即係要嘴嘅，但係因為佢覺得係咁樣對嘅女主角未必，即係個 after 即係嗰個 image 冇咁好咯，跟住佢就改咗即係擁抱我 instead。All right，咁樣問下你哋啦，即係由收劇本到即係拍啦，即係中間話有冇啲特別
難忘啊，或者即係深刻嘅事咧？我好記得呢一場，我諗大家都好記得。係啊，咪嗰場。就係嗰場咯，出嚟，就係嗰場咯。即係有一場，少啦，係啊，我可以講少少。有一場阿 Chris 子宇，所以子宇就真係冚我20幾巴係咪？貼咗幾多次啊？你覺得幾多次啊？幾多次我都想知。應該剪片有冇11次？應該有廿幾巴。每場都起碼4次啊嘛，兩次啊嘛。起碼起最少限度都要2次。唔係每一 take 就2次，係啊。咁我哋 take 咗起碼都4次到 for one camera angle。即係20次。係啦，起20次啦碼你咁樣計，我估最少廿次啊。其實喺現場真係唔痛喎。我好驚啊！但係我呆咗，我唔知道佢會幫我冚㗎。係我一翻屋企先至覺得有啲暈暈地喎。我好狠嘅嘛，我真係好大力。跟住我真係 kill 咗瞓咗啊嘛，我就瞓得好暈。冇腫到啊！第二朝冇，但係喺現場真係會紅咯。咁每次冚咧就即刻叫啲化妝師幫我補佢，補咗。Crystal 都係 Crystal 有啲內勁。係啊，呢個好內疚喎。但係最危險其實應該係因為 Crystal 手上有戴戒指，其實呢樣嘢係好驚，係都係佢驚。有冇刮到佢有戴嘅咩？你同揾呢度同我而家同我講，導演冇戴，我哋冇戴。因為有一剔已經成隻戒指飛咗出街嘅，係啊，好易嘅，出街嘅呢度。咁 Rachel 我最深刻嗰份我冇份冚啊，可惜。但係我最深刻都關女主角事㗎啦。我諗你都會嗰場都幾我哋喺赤柱即係求婚啦，即係我同阿 Crystal 求婚，阿子月求婚啦。咁嗰日就哇好凍。好凍到嗰日係最凍一日我哋拍攝，而且我哋仲喺夜晚凌晨喺卜公碼頭嗰度，哇就又大風啦，係啊個頭落嘅定水係前所未有咁多啦，係啊，跟住又望住一個披頭散髮嘅歌手嚟救啦，因為太大風，但係望住你都好好笑㗎，係梗係啦，我頭髮一餅大陸咁樣移動㗎嘛，我就忍笑啦。咁第一次喺一個咁凍嘅環境之下，要去做一個咁浪漫嘅一件事啦。結果就感覺上唔係好浪漫，但係拍出嚟就幾浪漫嘅，因為台前幕後安排咗成個 set up 啊嗰樣嘢，其實係好靚嘅。嗰度環境其實真係好靚，只係真係覺得好凍嘅。咁再加上又見到阿 Crystal 好單薄嘅即係衣着啦，咁就哇更加覺得哇真係好大鑊，同埋喺嗰度拍咗好耐我哋。好耐啊！差唔多4-5個鐘啊！所以咁樣求婚唔會成功。係求婚都唔需要所以自從嗰個經歷之後，我發覺求婚你應該第一件事都要做下呢個天氣嘅 research。係啊，太凍太熱咧，我諗個女朋友都唔會應承你。呢個係咁啱嘅。女主角佢講咗我2場都好深刻印象嘅，我都係諗緊呢2場。另外一場好深刻印象嘅就係無啦啦就喺遊日屋企，本身唔使喊嘅，我就喊到癲咗。因為咧，我就覺得有人好唔乖啦，睇人哋要投入呢個感情嘅時候，你竟然係狂講笑話啦喺隔離。唔係我幫咗你啊，結果你咪喊咗咯。勁慘，其實唔使喊噶嘛嗰場，好慘我覺得。咁咧啱而家呢個咁正嘅 interaction 咧，就帶咗我落去下一條問題，就係你對你對手有咩睇法啊？我冇咩機會同我哋少啲我哋冇，除咗落雨嗰場咯。係落雨嗰場，我仲要唔望得你。但係我覺得你揸住嗰把遮都幾型，起碼。你唔睇翻佢？我不嬲都覺得佢靚仔。我第有一日同佢未有戲為止，我已經要捉住佢影相。我甚少捉住 Crystal 影相，通常都係阿 Penny 捉住我哋影相。好，呢個係咩嘅一個咩？你想講咩？算啦，我今日真係好啦，繼續。咁同埋最可惜就係少冇乜機會，唯一一場同場嘅我都唔可以望佢。我可以望佢嘅，佢走嘅時候我就可以望佢背影。我望唔到佢。係佢就望唔到我嘅。
咁但係我仲好期待嗰個 picture，因為由收到劇本去到拍之前，我都一直好 fancy 呢一個 picture 究竟會出嚟嗰個感覺係點咧？即係兩個男人企喺度，揸住把遮，大家唔望大家喺度望住個語境，好似好 feel 咁樣。咁我好期待嗰個 picture。咁 Crystal 就因為我同佢識得耐啲嘅，我由好多年前舞台劇做到而家，所以有咩睇法咧？冇喎。仍然咁靚咯，多謝。仍然咁靚咯，仍然都係咁白痴。我知你會講呢個啦。同埋其實好開心嘅，因為佢笑點低嘅關係咧，好易有滿足感嘅，即係好容易令佢笑同埋令佢開心。佢成日喺唔適當嘅時候引我笑。唔係，咁阿導演叫我亂咁講啲嘢嘛。咁我都要揾啲嘢講㗎。其實我講一啲如果有機會 NG 片見到大家睇下，其實唔係真係咁好笑嘅嘢。我都忍唔住笑。係咯，佢哋都忍唔住笑。阿 Jo 都走埋咯。走埋令清場嘅最佳方法。我呢喺廚房度，我都忍唔住去狂笑喎。好，咁大家期待一啲 NG 片啊。Crystal 咧，我就好多謝兩位拍檔嘅，我覺得大家都好專業，即係好大嗰個入戲嘅，亦都幫咗好多手嘅，我知道，就係咁。Crystal From Love 係我都係第一次同佢合作，咁我都覺得係非常一個好好嘅演員，同埋即係會覺得好，因為除咗佢好靚之外咧，都會因為佢性格係好 charming 啊！你點講啊？好 charming 就 adorable，即係會好容易愛上佢咯。即係 as 一個即係如果我想投入一個角色，會好容易投入。都係嘅，佢有呢個優勢嘅。佢本身佢都靚女，又好 sweet 咁樣咧，慢慢去。多謝啊，就低 B 咯。但係技術哦，頭先佢講句説話已經證明咗呢一點。唔係佢好大力咯。係啊，佢都打過我背脊，好響㗎。其實已經你冇睇死佢，右手可能會仲加嚴重。你冇睇死佢咁細粒，其實好大力。應該開到動作片俾你。哇！記住啦。咁我其實而家都問一問導演監製啦。知道呢一套咧都係你哋第一套拍嘅戲啊、短片啊。當中即係攞咗啲乜嘢？有咩經驗攞到，或者學到啲乜嘢？學到啲乜嘢？我會覺得就好演員好緊要。我覺得呢個咁我都好多謝三位嘅，因為唔使怕咩？其實真係好多謝演員嘅，因為我記得好清楚有一幕係第三場喺咖啡店裏面，咁其實嗰一幕好需要Crystal 喊嘅，咁但係基於嗰晚應該都個環境凍就好多唔同嘅因素啦，咁佢可能要啲時間，咁呢個時候其實我好多謝佢自己都好堅持啦，and Franco 最主要都有Franco 幫手呢樣嘢，咁我覺得揾到好嘅演員其實可以帶俾導演一個比較，我唔可以話 easier job 咯，但係起碼你個工作上係會冇咁辛苦，因為演員同演員之間會比較嗰個交流應該係最深刻啲嘅，咁所以好似嗰一幕咁樣，其實 Franco 就最幫得到手就係、我唔知佢喺耳邊講緊啲乜嘢，佢喺 Crystal 耳邊講緊啲乜嘢。聽唔到嘅咩？我冇，我哋全部唔收音，即刻熄晒機，清晒場。係就俾阿 Franco 獨自同阿 Crystal 講咗啲嘢，咁好明顯係好有效嘅，因為一講完，我哋即刻 roll 機，即刻 roll sound，咁啊 Crystal 係表演到我想要嘅嘢，係啦。咁好似例如 Hubert 咁樣，其實佢就算點樣辛苦都好，即係佢嗰日我記得有一次拍攝，佢就都病咗嘅。其實但係佢冇必要，其實係俾阿 Crystal 冚我幾巴嘅，係冇必要嘅，因為我都唔想係咯真打咁，但係Hubert 覺得佢嗰個狀態咁樣打會比較好啲，咁連我都唔知嘅，佢自己就奉獻咗自己塊面出嚟，中一條頸，即係好演員好緊要咯。And
班好嘅 crew 係。好啊，咁我今次第一次做監製啦，其實學到嘢就係平衡性咯，即係 logistic 同埋藝術上嘅嘢都幾難平衡嘅，因為有時一個好嘅鏡頭真係可能要記多幾個 take 咁想要嘅，但係有時又睇翻時間死啦 O 晒咯，咁點算咧？不過都係好多謝啲 crew 啊同埋演員肯俾時間去即係繼續留落去，因為都話赤柱嗰晚其實真係好凍，不過有幾個鏡頭真係要拍，咁冇辦法。咁我學到就係平衡性都幾緊要，因為有時導演好想拍多啲，咁但係我就望住自己嗰啲錢啊時間就都要嘅，咁但係有時都要，大家都取個平衡嘅。係啦。頭先咧演員都 share 咗佢哋難忘嘅即係嘅經歷啊，或者邊一幕最難忘？咁你哋兩位咧又有冇？我一定係頭先我所講我喊嗰一幕喺咖啡室裏面，因為嗰一幕係應該全套戲 Crystal 喊得最慘烈嘅，係啦係最凄涼嗰一幕嚟嘅。咁嗰一幕，因為嗰個 shot 係好 specific， 我係要求某幾樣嘢嘅，而唔可以用任何 alternative 咯。呢個我限死咗自己，係啦。咁但係正如頭先話齋啦，咁即係都多謝兩位好幫得手，咁嗰場都功德圓滿 ，OK， 順利完成。對我嚟講又唔會話邊場，因為其實我真係要講嘅其實係或者講第一個 take 同埋最尾個 take 咯，即係我哋第一套戲，咁可能第一個 take 好開心可以有得拍啦，咁臨尾個 take 就可以拍完啦，即係成件事，即係由可能有補拍啊嗰啲，咁完晒成件事就好開心，所以第一個 take 同最尾個 take 係最 memorable， 咁其實成套戲套個先都幾 memorable。今次 From Love 係拍咗幾多日？其實頭尾加埋都7日多，8日多。咁樣對於演員嚟講啦，即係覺得今次嘅 crew 又點樣啦？好好啊，好 pro 咯，我好愛我哋 crew，同埋唔單止對啲演員好，都係對所有啲 crew 都好好，即係好似成家，即係成個屋企人好 close 啊成 team，我覺得雖然人唔係好多，但係我覺得大家都喺自己嘅崗位度做，即係幫咗成件事好多。同埋係其實比我想象中係有好多嘢快手咗嘅嚇，即係我對我嚟講，雖然我哋有好多嘢比預算中長咗，但係我感覺係成件事係有效率嘅，深效。係，我好欣賞佢哋嘅態度，即係雖然大家都好攰，瞓得好少，但係好錫我哋咯，係好錫我哋，仲係好關心我哋，跟住又仍然好開心咁做嘢咯，即係鼓勵大家快啲咁樣。真係好似一個 small family 咯。咁都幾好。咁咧，我想 OK 啊呢句，我就嚟咗1日睇啫嘛，因為係啊屋企嘅人，係啊屋企嘅人，係咯。咁講俾監製同導演多謝下啲 crew 啦，呢個時候。做先啦。我一定要多謝嘅係我 DP 啦，阿威啦，因為如果唔係佢嘅話，其實好多嘢都冇行得咁快。其實冇話特別話要多謝邊幾位，其實我全部 crew 即係我所識嘅呢一班，其實我都好慶幸係識到佢哋，因為佢哋全部都喺佢哋嘅行，即係喺佢哋所 specialize 嗰樣嘢嗰度咧，其實係最 professional， 以佢哋最好嘅態度去做，即係我覺得最難得嘅係無論幾辛苦都好，正如頭先 Crystal 話真係可以保持笑容，仲有可以唔係假嗰隻喎，係真係可以大家繼續 keep 住開玩笑。其實大家好凍嘅，正如頭先阿 Franco 講喺赤柱碼頭嗰度，其實好凍啦，好辛苦，但係總有人喺度講下，即係喺tick 同tick之間，即係講下啲笑話，係啦，即係搞啲爛 gag 啊，咁總之 keep 住嗰啲氣氛，盡量都係 keep going，就算大家幾夜幾攰都好。即係我就好慶幸我自己 crew 有 discipline 之餘，有一個 very good sense of humor。咁我係咯，就個個都多謝，因為佢哋其實照年資同埋經驗真係多過我哋，唔係我哋啦，我啦。喺電影啊，真係落好多，所以佢哋真係好體諒
好多 logistic 啊，或者好多即係成個 planning 成個 project 嘅 planning 嘅都好體諒我哋，因為可能有啲嘢做唔足，但係佢哋都教我點做。咁係咯，真係多謝佢哋。因為就friend 講就係佢哋真係好似一家人咁，因為佢哋本身其實已經大家做過嘢嘅，所以令到我哋同導演或者演員都覺得已經係同一個好似個屋企人一齊咁做嘢咁嘅，即係唔會覺得呢個又唔係好妥大家，或者呢個其實大家都好熟，所以幾好。個感覺上就係今次第一次拍我哋第一套戲，咁一個好好嘅其實。不過我最想特別多謝咧，佢就一定係做呢個真嘅，因為其實即係例如阿 Hubert 講，即係 we're like a small family， 即係呢一個係真嘅。咁我識阿 Joe 都一段時間，咁其實即係大家兩兄弟圍咁樣，係啊。咁但係佢就俾咗好，就算即係佢口中講哇過晒 schedule 啊錢啊即係咁樣，但係我知道佢俾咗好大嘅空間我去做我自己要嘅嘢，仲有佢對我好多嘢都好 lenient 嘅。咁呢一個我亦都好感激佢嘅 support 啦，因為導演與好嘅監製其實係一個都頗為辛苦而罕見嘅事情。OK， 係啦，可以容許導演咁嘅時間去做某啲嘢，即係我覺得呢樣都幾難得。咁我又要多謝翻，係嘛？要多謝你啦。唔係其實遇到一個好脾氣或者好態度嘅導演係好唔容易，因為佢真係我未見過佢 overall 發過任何脾氣，或者私底下即係唔會，佢 at least 唔會喺咁多人面前，或者有啲 frustrated 就會即係好容易爆出嚟。咁其實呢個係好難得嘅一個 partner，即係做導演用翻好嘅態度對全個 crew 啊，對演員係好難得，所以我都多謝佢咁好脾氣。Sorry， 我想補翻一條問題。咁我想問下咧，導演同埋監製咧，當初 cast 人有咩準則啊？準則啊，我唔會咁樣講嘅，因為唔係有足靚咪得咯。唔係嘅，我 cast 人就我永遠就 keep 住一個做法啦，就係任何人都可以試。因為我唔中意話限死住，即係話我要某人或者特定係點樣款。因為咁樣嘅話，其實我係 limit 咗自己嘅選擇權利啦。仲有加上我覺得咁樣對好多演員都唔公平嘅。其實當初我哋都搜羅咗好多嘅，都 cast 咗好多人。咁但係我知我一直睇嘅都揾唔到我心目中嘅子越啊、柔柔同 Benjamin 嘅。咁好慶幸地，因為我識啊 Franco 都我都唔記得咗識咗幾耐。我諗都3-4年都有我，好似耐啲喎。我唔記得啦，都好耐。不，即係我當初我問一問 Franco， 即係你有冇興趣啊？再加上你有冇人介紹啊？咁阿 Franco 唔係，首先個問題係問佢有冇興趣先嘅。咁阿 Franco 就好啊，即係佢係好 support 嘅。咁佢就即刻都走嚟，即係都 audition。咁佢 cast 完之後，即係我哋好老實講，即係好俾佢感染到，佢演技上真係好出眾。咁我就順帶咁都問下，即係如果有女仔識嘅，即係介紹上嚟嘅都可以。咁就 Crystal 就因為咁樣而被 introduce 到過我哋 casting。咁Crystal 佢一嚟可能其實根本上都唔使個 cast 嗰部分住，而係佢講嘢同個笑容咧，就應該係我心目中想像到嘅子越最貼切嘅子越，係咁，所以我就對於兩位其實同套戲一樣咯，都係講感覺咯。至於啊 Benjamin 即係 Hubert，其實佢除咗靚仔之餘咧，其實我我忍咗佢，事實嘅嘢都唔怕講嘅，係咯。除咗佢靚仔之餘，我係俾 Hubert 佢嗰個 charisma 吸引到嘅，因為佢係行出嚟係好有魅力嘅，係啦。再加上可能有啲鬼仔性格就係好啱 Benjamin
呢個角色，因為一直以嚟演 Benjamin 嘅角色其實演得貼切唔係冇，但係硬係 off 咗咁，硬係 off 嘅，因為以我當初 project 呢一個角色嘅時候咧，Benjamin 絕對係鬼仔性格多啲嘅，咁所以喺 Hubert 嚟嘅，咁我都覺得自己好好彩，係就係咁樣。交仲冇嘢補充？其實演技啊嗰啲樣啊，其實真係 of course 緊要，不過我就第一件事就係態度要好咯。見到3個演員嚟到，個態度好有禮貌，或者好有即係好 prepare，咁嗰樣嘢俾我已經係咁我留意咗呢啲人先，即係唔係話即係可能有啲演技好，不過佢一嚟就可能態度極差，咁我其實已經都唔想用，因為拍戲唔係 casting 1日，但係拍戲可能幾日，咁對住一個唔好態度嘅人，其實都好難做。咁其實佢哋3個嚟到就好好態度，所以我都將佢哋擺咗喺呢個 top list 先。咁我問翻啲演員啦，即係當時 cast 嘅時候，心情係如何咧？好笑咧，更加好笑。好想笑啫嘛！我睇你講先。其實我要回應阿 Wilson 咧。其實開頭我見到個 post 嘅時候，我唔敢 cast 嘅。我唔敢 cast 嘅，我淨係幫手 share， 因為我睇到佢要求2個男角咧係5尺8。我都有見到呢個條件，跟住諗住我真係可以去 casting。跟住我就話其實好有興趣嘅，不過我高度唔達標。咁跟住後尾傾過咁佢話如果佢都話冇所謂，其實嗰個都唔係真係最 concern 嘅嘢嚟嘅。咁我咪試下啦，因為始終我覺得演員本身係一個好被動嘅崗位嚟嘅。咁我唯一可以主動做嘅嘢就係俾多啲人見自己，即係去俾多啲唔同嘅導演啊、監製啊、編劇啊，即係去喺佢面前做多啲，俾佢認識我嘅能力同埋我嘅條件去到邊。咁睇下好唔好彩會唔會遇到啱 channel 嘅 team 咯。咁即係老實講 casting 就去過無數咁多次啦。即係成日去到真係老實，有啲時候係唔係咁想去因為尤其是有啲 casting 咧 cast 多你就發現其實個 casting 咧並唔係佢真係想揀演員嘅，係想睇 choice， 即係想睇下究竟我呢一場戲仲可以有啲咩 choice 去做咁但係過咗某一段時期就會覺得唔好理啦，唔理人哋睇 choice 或即係有一日如果我見到佢拍嗰個 choice 原來係我當初 cast 嘅 choice， 咁我都開心啦。咁所以後尾我就覺得有 cast 我都會去，即係基本上電影好舞台好有嘅時間 OK 我都會去多啲機會俾自己，同埋都係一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學習過程嚟。有時候睇到如果有睇到其他人 casting 嘅時候，佢哋點做又會係一個可以觀摩下嘅過程咯。咁我同 Wilson 有個 mutual friend 嘅，咁個 mutual friend 係介紹我去 cast 嘅。咁初頭我都真係超級緊張，我認為嘅，但係去到即係 casting 嗰時候咧，就佢阿 Wilson 同埋 Joseph 嘅，即係對我嚟講嗰個態度係好。可能我哋大家都係多倫多翻嚟咧，就覺得有呢個默契，即刻有呢個默契咯。即係可以即刻，即係好似有一段時間我哋熟咗咁啊，其實已經識咗好耐。係啊，即係同埋我哋真係冇 cast，我哋有一段時間係咁傾偈咯。即係跟住覺得pro 啲做翻啲嘢。但係因為咁，佢哋 provide 一個安全嘅環境俾我演咯，我先至可以放。平時即係我如果覺得佢哋好 judge 咧，我就放唔到。係啊，但係佢哋係因為真係個態度好好，我覺得做得到咯。Crystal 咧，咁我就好多謝 Franco 介紹咗我嚟啦。我都係同你一樣諗緊，死啦！其實都唔係，我唔係嗰個條件入邊嘅人啦，你應該嚟 casting。但係我覺得 cast 下無妨，因為我都好想做一個純愛情嘅短片，即係呢個係我一路想做嘢。我做演員其實做咗年幾2年啦，咁好想有一個，即係好想做純愛情咯。我覺得會比較即係貼近自己個人嘅性格多啲。咁
咁其實平時睇劇本都會諗究竟嗰個人係點樣樣嘅咧？呢個角色應該點，但係即係今次我收到劇本，我諗即係我嚟到反而覺得不如輕鬆啲，不如我做翻自己啦，可能會中意本身嗰個我咧咁樣，咁就嚟咗啦。咁其實嚟嘅時候我都會好緊張，因為我見到另外一啲人 cast 緊嘅，有女仔 cast 緊，咁我嗰日又好唔舒服，咁我要諗緊係寫得會唔會有影響我嘅演出，咁但係都因為佢哋好好。導演同監製 Regina 啦都喺度嘅，爆咗添，一直都避談呢樣嘢。三個都好人咁樣，即係幫我一路對戲咁嘅時候，我都覺得好即係好 relax 嗰啲環境，好想可以同佢哋合作到咯。咁好彩，咁啊又可以攞到呢個短片啦，又可以識到班朋友。咁最後啦，想問下導演同監製啦，究竟From Love 會幾時出街咧？呢個我交俾監製問。其實我哋預緊4月嘅，因為都係微電影同埋短片啦，好多嘢都暫時都一腳踢啦。咁其實我都係一個 editor 剪片師，咁嗰啲嘢我都要參與。咁其實想套戲做得好啲啦 even 係喺 YouTube 播或者之後喺唔同層面去播，即係戲院就冇得播啦。不過即係想都做得靚出嚟咯。即係雖然係一個短片微電影咁，所以後期都俾啲時間，希望4月，如果總之唔會過4月咯，一定4月中內。咁 From Love 都係會擺上 YouTube 同埋拎去參賽嘅。我哋咁 YouTube 就第一個 channel 啦，一定去做呢樣嘢啦。咁我哋都其實睇緊今年有咩影展可以攞去參賽啊。睇下有咩短片播放嘅 platform 都想試下咯。如果希望搞到一個細微嘅首映啦，咁大家都一齊喺大銀幕度睇啦。即係有好多時我哋啲短片可能拍咗出嚟，都可能喺翻 YouTube 度睇，但係可能佢哋其實渴望都租到個場或者有個地方有個大銀幕去播呢樣嘢。其實我哋都好想有呢樣嘢出嚟。OK，咁我知咧喺節目嘅尾聲咧，你哋都帶咗首歌俾大家聽啦，其實就係 From Love 嘅主題曲嚟嘅喎。咁不如都同大家介紹一下個歌手或者首歌咯。歌手係我朋友，佢叫 Sharon Ho， 咁佢係一個 indie 歌手嚟嘅。咁外面都有好多作品嘅，其實都the same time 佢都喺唔同地方都有表演過嘅。咁因為當初我就諗緊主題曲嘅時候，其實我有少少頭痕，因為我有識幾個朋友係作歌，但係我覺得佢哋嗰個風格唔啱。咁我就比較彷徨嘅底下，即係我同阿 Jo 都傾過，咁我就突然間醒起有 Sharon 呢個人，咁我就問阿 Jo 好唔好啊？即係不如試下，咁俾咗啲阿 Sharon 嘅歌佢聽，因為之前我有買過 Sharon 啲碟，咁我就俾個阿 Jo 聽過，阿 Jo 就覺得即係都好適合，而且佢有1、2首歌佢都中意，咁所以我就親自聯絡個 Sharon， 咁 Sharon 佢都好多謝佢，因為佢都好雀躍咁樣去即刻應承咗就好啊，幫我哋整翻首主題曲啊，咁樣就即刻 send 咗個 demo 嚟俾我哋，咁我一聽就愛上咗，係啦，而且覺得好貼切，因為 Sharon 其實都好專業嘅，佢第一句問我嘅就唔係幾多錢啊，即係嗰啲，佢唔係嗰啲，佢第一句問我嘅就係話，你可唔可以 send 個劇本俾我睇？我想知有咩故仔，咁我覺得有啲咩歌最啱你嘅，我喺我嗰啲 collection 我湊出嚟俾你啊，或者我作過一首俾你啊，咁佢係好 support 我哋啲即係好，即係嗰啲 art 嘅嘢，其實佢都好 support 嘅，咁所以佢就即刻我就即刻 send 咗個 script 俾佢，咁佢睇完之後就 send 咗即係而家嗰首歌咯。好啦，咁其實而家咧都嚟到節目嘅尾聲啦，不如你哋同你哋嚟緊嘅觀眾講幾句嘢啦。希望大家會明我講咩啦。打開嘅話題，有字幕嘅，幾好。唔使擔心嘅 Hubert， 唔使擔心嘅，我都聽得明，聽得明，好明。希望第日可以有多啲機會繼續同呢隊 crew 合作啦，希望可以有更加多唔同嘅一齊玩啦，同埋都希望
我會有更多拍攝嘅作品俾大家睇到啦，見到我嘅演出啦。既然阿 Wilson 咁抬舉，希望多啲機會，希望我公司快啲攞到牌啦，香港電視。咁最重要梗係希望大家中意 From Love 啦。好啦，咁今日咧真係多謝晒大家抽時間上嚟903 Cafe 啦。想睇 From Love 嘅朋友咧，記得留意住 Third Culture Creative 嘅網站啦，或者我嘅 Facebook page 啦，或者3位演員嘅 Facebook page 啦，都會有最新嘅消息㗎。咁咧，我哋而家就可以一齊聽下 From Love 嘅主題曲。沒有陽光的日子。唔係英文咩嚟講？唔係 Uber 自己講咩？係咯，因為自己講，我又講英文。Days without sunshine。我哋都同聽眾講聲拜拜啦。拜拜。先打聲。只聽見雨聲不停，灰色的天沒有半點晴，只聽見雨聲不停，藍天的雲帶來一點晴，待在窗邊等着你，想你的心情唱給你聽，想想帶我去有你的地方，沒有你怎能感受陽光，不要讓我自己一個，快樂沒你算什麼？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只剩下凌亂思緒，微風吹來一點點空虛，沒拍子也沒風鈴，但一想到你就有旋律，想想帶我去有你的地方，沒有你怎能感受陽光？我不要自己一個，快樂沒你算什麼？